大家好，歡迎收睇 The Helping Dialogue 同行對話，我係 Winnie。The Helping Dialogue 係一個訪談節目，我會請嚟唔同背景嘅助人者啦，等佢哋分享下與人同行嘅初心同埋經歷，等大家可以一齊想像下幫人同埋俾人幫可以係點樣嘅一回事。今日我好開心可以請到我好欣賞嘅一個培訓導師 Gary Lo 同我哋一齊傾下偈。Hello Gary。Hello Winnie， 你好。Gary 啊，你係一個培訓導師啦，一個 trainer。其實喺我心目中咧，你好似一個老師咁樣嘅。咁你嘅學生咧就通常，例如係我啦，係啦，可能一啲工作緊嘅成年人啦，係啦，因為你會同我哋分享好多喺工作上嘅一啲溝通技巧，例如 storytelling，點樣喺返工嘅時候可以用講故事嘅方法去表達得自己更加好。其實你每一次做培訓嘅時候咧，你希望為學生帶嚟啲咩啟發咧？我就比較簡單嘅，其實我都係將自己擺翻喺以前我譬如打工嘅心態啦嚇，咁我都會諗緊，咦，我工作都好忙㗎喎，咁我過到嚟要花半日啊一日嘅時間嚟上課，咁我會想學到啲咩嘢咧？咁我可能工作上有啲咩嘅 pain point 咧？咁可能係可能我同上司嘅溝通啦，我同同事嘅溝通啦，有啲可能關於我帶領團隊啦，可能做啲 problem solving 啦，咁我就會調翻轉諗啦，我自己做咗咁多年嘅工，咁究竟有啲咩技巧係幫到我？我覺得身邊有咩人做嘅方法係非常好嘅咧，咁我嘗試將件事咧就擺翻埋嚟，咁希望咧都真係好能夠 relate 到同事咧真係咁樣講件事嘅，喂，點樣組織個故事叫好啲啊？咦，點樣出嚟講嘢好似叫做信心大啲咧，或者會令你覺得咧更加容易被信服嘅。咁我想件事都真係一個好深嘅應用層面咧，因為我講嘅每一件事咧，我都諗緊如果呢件事翻到佢每天工作當中，即係好啦，我當我今日禮拜五上咗課啦。下個禮拜一佢翻到工作即係會做啲咩嘢咧？咁我希望都用呢個角度出發咧，希望最終都係幫佢工作做得好啲啦。咁工作做得好啲，人亦都開心啲啦嚇。咁希望咧亦都可以喺上課度咧叫做帶到啲價值俾我嘅同學仔嘅。絕對係帶到價值嘅，因為我真係曾經上過你都好幾個課堂咧。我個感覺係每一次聽你講嘢咧，你係擺緊一啲種子喺我哋嘅心裏面。我哋聽到自己有共鳴嘅，咁我哋好似你咁講，翻去就會再諗下、反思一下，咁睇下之後可以點樣應用到出嚟。其實喺成為培訓導師之前，你話你打咗工好多年啦，你有一個好亮麗嘅履歷表。你喺好多Fortune 500嘅公司裏面做 marketing 啦，都感覺到你其實好熱愛 marketing。有啲咩驅使你大約喺7年前離開大企業、離開 marketing 去做一個 trainer？我諗我揾到我嘅第一個 passion 咧，係當時我讀 MBA 嘅時候。咁好慶幸啦，學校就請咗我咧，就做其中一個 ambassador 嘅。咁當時咧，我就成日代表學校咧出嚟講我嘅經歷嘅。咁嗰時我就唔知道，但係我就好中意做呢件事哇！即係無論我再忙都好啦，再攰都好咧，總之學校邀請我咧，我就一定會去到噶啦。同埋我又會做多準備功夫啦。因為如果諗翻轉頭，我純粹覺得咧，我喺學校嘅過程當中，我學咗好多嘢，係幫咗我好多嘅。如果我能夠將我故事講好俾人聽，令佢哋見到個意義，因而都去入學，然後經歷翻我嘅成長 journey 咧。哇，咁就好好啦！如果你話日後我點解揀咗一個培訓導師呢？係由嗰個經歷俾咗我一個少少嘅 inspiration 先嘅，就係咦，原來講嘢能夠正面影響到人，係一個令我咁有滿足感嘅事嚟㗎。我可唔可以將呢件事化為一個全職嘅工作，又做到我中意做嘅事，又可以 support 到我 family 呢？咁其實嗰個可能係成件事嘅開頭啦。呢個就係一個好故事啦嚇，因為正正我係做開一啲跨國企業啦，咁好彩咧，公司好多資源咧，好多嘢學習啦。咁但係去到某個位咧，我就諗啦，究竟我未來會係點樣樣咧嚇？因為跨國企業咧有佢好處，但係都有佢限制性嘅。好處就係我所講啦嚇，可能公司品牌好啲啦，入邊學習機會資源好多嘢都好多啦。但係同時一個限制咧，好多國際企業嘅總部咧就未必會喺香港嘅。咁究竟出到嚟嘅時候咁如果我當我做到40歲、50歲、60歲，我可以去到邊個位呢？咁大家都明白啦，香港亦都唔係每一個行業都有好多嘅位置去到嗰個 level 嘅。咁我就會諗咁樣我再打呢份工，好啦，我當我好彩40歲成為個總經理啦。好啦，50歲我當我成為一個 regional 嘅 senior director 啦。咁我再去會做到啲咩嘢呢？咁其實我自己做個行業呢，我就唔係太諗到個 end game 嘅。咁我覺得哇，如果係咁嘅話呢，好似我命運都會幾被動喎。不如有冇辦法可以自己創造下自己嘅命運呢？咁所以當時我就會開始諗呢，唔係我打工打得唔開心嘅，係我覺得呢件事可能去到最尾呢，未必揾到我終站。咁會唔會中間開始揾啲位去 pivot 一下，試下其他嘢去 develop 呢？咁就慢慢萌生咗呢個念頭。
所以你希望可能試下喺另一個跑道上去為自己創造意義，或者為身邊嘅人去創造意義。冇錯。講到工作咧，第一即係大家為口奔馳啦，第二就係其實工作我哋一日都起碼返8個鐘頭工，都佔人生差唔多1/3嘅時間。其實工作順心啲嘅話咧，成個人都會開心啲。但係事實上咧，好多人工作嘅時候咧，都真係唔係好如意，唔係好順心。你覺得點樣嘅 mindset 先至係會令到人返工可以更加開心，或者更加自在，會發揮得更加好啊？我諗可能我從2個層面講啦。第一就係話，即係首先你返工有冇感覺到個意義咧？即係 obviously 你覺得工作意義大嘅，咁咪開心啲咯。咁有時當然大家都會問下，咁咩叫工作嘅意義咧？咁我諗冇一個標準嘅定義啦。咁喺我個人角度嚟講，就係話你做嘅嘢，如果你 feel 到你能夠為身邊嘅人帶嚟咩意義咧，咁就係創造緊我哋嘅意義嘅。咁譬如假設啦，我以前打工我都係做 marketing 出身啦，咁我都覺得 marketing 好有意義嘅喎，因為我做嘅公司咧都係我好相信公司嘅理念啦，好相信公司嘅產品啦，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好嘅嘢嚟嘅喎。咁我點樣能夠從一個 marketing 嘅角度去推廣呢件事，能夠讓多啲人知道我哋有咩好處，而真係會購買咧？而佢購買中咗咧，我又覺得呢件事真係幫到你嘅生命或者幫到你做嘅嘢嘅喎。咁我就覺得咁好有意義啊！咁所以我落嚟帶住呢個心態，就唔係淨係做 marketing 嘅工作咧，去諗翻我做呢件事真係能夠為咩人帶嚟咩意義嘅。咁即係 even 有時我可能做 training 啦，遇到其他 function 嘅同事啦，咁我都話無論你做財務又好啦，你做 operations 又好啦，你做 HR 又好啦 ，in a way 我哋都係幫緊去為間公司營運而創造緊意義俾我哋嘅顧客嘅。係因為好實在嘅，如果 day one 我哋公司都唔係為顧客創造緊意義嘅，呢盤生意已經唔存在㗎啦。咁究竟如果我即使你話我 role 咧比較 operational 啲嘅係 support 嘅，咁我喺呢個系統中我點樣幫緊呢件事，最終都能夠令到我 end consumer 或者我 serve 緊嘅人生活會好啲咧？咁我諗就係嗰個 connection point，我哋係咪做到嗰件事會令我覺得係有意義，係幫緊人嘅？咁諗呢個係一個層面啦。第二個層面咧就係上課我都會講過嘅。咁我話即係人生你個 mindset 嘅狀態咧，通常喺4個層次度嘅。叫做最唔好咧，就係我係一個好拒絕嘅狀態，即係我好 rejection 嘅狀態嘅，就係話呢啲嘢咧，即係我接受唔到啊！我都唔明點解工作做啲咁嘅嘢啊！即係呢啲嘢，我唔中意做呢啲嘢咧，好抗拒嘅狀態嘅。咁可能再上多個層次咧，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咧忍受嘅狀態啦，即係你可能 tolerate 緊啊，即係係咁噶啦。咁但係每天可能我又投訴緊啦，又覺得自己懷才不遇啦，又大材小用啦。咁每天咧可能真係呻好多啊，食飯時間呢樣唔好，呢樣唔好啊。咁如果去到第3個層次再上少少咧，就我叫接納啦，就係好與唔好。咁呢個係工作嘅一個部分啦，人生都一樣嘅，係你接納嘅啫。咁當然我成日強調一個點咧，就係你接唔接納一件事咧，係冇人可以話俾你聽嘅，係你自己一個意識上嘅抉擇嚟嘅啫。你能夠接納，工作就係咁，咪就係可以接納咯。如果你要唔接納咧，即使你工作再好咧，你都可以唔接納嘅。咁我就去諗翻自己啦。咦，究竟我係咪真係接納到件事咧？因為如果你接納工作，呢啲都係其中嘅一個部分嚟嘅。等於我咁多年打工，我都盡量做啲我中意做嘅嘢啦。但係咪工作每天每一個部分都係我最中意咧？一定唔係嘅。但係我接納咗就係工作本身就係咁咯，人生就係咁咯，都唔會所有嘢都一定美好噶嘛。咁我有咗呢個心態咧，咁我又會開心少少咯喎。咁當然啦，如果能夠去到第4個再高少少嘅層次咧，就係接納以外咧，我真係能夠感恩呢件事嘅。咁我諗呢個就係最困難嘅，好多朋友即係你話工作點解會有感恩咧？即係我好辛苦做啲嘢喎。咁我都係嗰樣嘢啦，接納係一個選擇，感恩都係一個選擇。咁每天即係我哋有好多嘢可能真係唔係我最想要嘅，但係有啲咩嘢其實我得到咗咧，等於你有呢個工作機會啦，你公司俾到呢啲資源俾你啦，你有呢啲嘅同事啦，你都叫做到大部分時間都係你中意做嘅嘢啦，咁都係嘅。你究竟感唔感恩一件事咧，都係睇下你點樣去睇嗰件事咯。咁所以從我打工，我諗幾早期開始咧，我俾咗個練習俾自己咧，因為感恩係真係要練習嘅。等於投訴都要練習㗎，我哋慣咗練呢樣嘢啫嘛。咁可唔可以調翻轉練下感恩咧？咁我就俾自己一個少少嘅練習咧，就係每天翻工途中嗰幾分鐘嘅時間，唔係太多嘅啫嚇，2分鐘時間，諗緊今日有邊5件事我可以感恩嘅咧。咁其實都係逼自己做嘅，咁但係做下做下就會成為一個習慣咯。咁我都諗翻再次啊，我都幸好有工作啊，咁呢間公司都唔錯啊，中間都好多學習嘅機會啊，我啲同事都非常之好啊，我老闆都唔錯啊，咁就不停 remind 自己啲嘢咧，希望都係帶動翻少少嘅正能量。咁再次點解我想帶出頭先嗰4個階段咧，就係話每天翻工，可能你面對工作都一樣嘅，但係你嘅心態可以完全唔一樣，就係啦，究竟你係拒絕緊呢件事啊？
你係忍受緊呢件事咧，你係接納緊呢件事咧，定係你係感恩呢件事咧？咁我諗最終都係我哋自己心態嘅一個協調嚟嘅。咁但係個好處咧，就係最終個控制權其實喺我哋嗰度。無論身邊發生緊咩事咧，其實係冇人能夠控制我哋點樣感受呢件事嘅，因為呢件事係完全係我哋嘅 focus 擺喺邊度啦。究竟我哋懷住一個拒絕嘅心啊、忍受啊、係啦、接納啊，定係感恩啊？我諗都唔係淨係喺工作上，其實人生每一個關係都可以有呢一啲嘅選擇。絕對係。可唔可以都了解下咧？你其實有呢一個想法，頭先嗰4個選擇啦，我哋可以喺你邊個階段去了解你，去明白點解你會有呢一個體驗？我細個咧，我喺外國長大過一段時間啦。咁我屋企係單親家庭出身嘅，咁所以好多時間媽媽都好忙。我有2個姐姐啦，咁我自己細路啦。咁媽媽都好忙，基本上出去做緊事啦，揾工啊，或者即係幫緊屋企賺錢啊。如果你問我細個有冇咩理想，有冇咩嘢嘅宏願咧，係完全冇嘅。即係我諗我喺屋企打下機啊，可能落去球場打下波啊，咁就係咁，即係渾渾噩噩咁啊一段時間嘅啦。咁你話去到即使我年紀叫做去到青年期嗰時啦，都冇乜呢啲想法嘅。即係當時我翻咗香港啦，咁但係我都係冇啊，屋企又唔係好多人同我溝通啦，因為爸爸又唔喺度，媽咪又成日好忙工作，咁我都係即係你問我大部分時間我都係可能打機嘅啫喎，咁我最多溝通嘅人就係可能係遊戲中嗰啲角色啦，咁所以都係冇乜特別想法嘅。咁我諗尤其一個階段咧，係因為當時我青春期嘅時候咧，即係而家望翻轉頭啦，我諗我就唔係好識表達我情緒嚇，咁我又唔敢講當時我同屋企關係最好啦，咁所以可能好多唔開心或者憤怒嘅情緒咧就唔識表達咧，就積聚咗，突然間喺個皮膚上就出現咗啲問題啦嚇，咁我年輕嘅時候咧係好多青春痘嘅，咁嗰時就解釋唔到啦，咁但係幾得意咧，我諗翻我細個嘅時候咧，我係一個完全唔識得發嬲嘅人嚟嘅嚇，唔係我冇憤怒，係我唔識得發出嚟啊，即係我唔會鬧人，我唔會大嗌啦，總之就屈住，係咯，都唔知點樣運作咗。咁但係當時實質見到咧，就係皮膚好紅，好多嘅瘡瘡出咗嚟。咁當時嗰階段係令我個人係好自卑嘅。我講嘢望唔到人啦。以前我唔知嘅，我記得有一次我突然間同我舅父講嘢咧，佢話：點解你講嘢唔望人嘅？咁係咩？我講嘢冇望人嘅咩？一路都係成日可能喺街度行就耷地頭啦。甚至乎一個幾得意嘅經歷咧，係中學嘅時候啦，即係可能大家都經歷過啦，都會參加補習社噶嘛。我去過一個補習社咧，我曾經去完之後冇決定參加佢嘅課程咧。唔係因為個補習老師唔好，係因為咩咧？第一，個補習社太光猛。我係好唔中意光猛，因為光猛咧好多人睇到我啊，特別我皮膚狀態咁，我係好避忌呢件事嘅。第二咧，呢個真係好細緻嘅位啦，就係咧，我一入去個班房咧，入去門口嗰個位咧，隔離咧就係老師教書嗰個位嚟嘅嚇。咁一般人會覺得嚇咁有咩問題咧？咁但係對於我一個咁 self-conscious 嘅人就係一個好大問題啦，因為只要我稍為遲啲入班房咧，我入嚟老師喺呢度啊嘛，咪大家都望到我咯。咁我係最唔中意人哋呢個目光嘅，因為人哋一望到我就覺得，哎呀，咁你梗係覺得我又，真係唔好睇啊，所有嘢啦。咁所以後來我特登揀咗另一個補習社，可能個老師咧冇咁出名嘅，但有咩好處咧？佢入門口位唔喺前邊入，喺後邊入，咁亦都係咧個光線咧係比較柔和啲啦嚇，即係比較掂少少啦。咁所以咧當時我係一個好準時嘅學生嚟嘅嚇，唔係代表我係最乖嘅學生啊，因為我想確保咩咧？我係第一個入去，因為我要霸最後嗰個位。點解咧？因為入到嚟，我第一個入嚟冇人望到我；走嘅時候，我第一個走咧都冇人望到我嘅。如果諗翻轉頭啦，就係好多時候都係一個好拒絕嘅狀態，即係都會問下，即係點解我會咁嘅咧？人哋正常啊，點解我零零舍舍會咁嘅樣嘅咧？咁同埋好多忍受嘅狀態咯，即係我又咁，但係我又做唔到啲咩嘢，冇人幫到我喎。咁所以其實我諗我成個青年呢個時期或者細個時期咧，我都唔敢講話我好開心嘅嚇。咁但係望翻轉頭就係好多嘢就係自己未識得點樣去 deal with 咯。咁聽落去其實係由10幾歲青少年青春痘嘅時期啦，再加上可能爸爸媽媽分開咗，其實由10幾去到20歲呢個緊要嘅階段，其實聽落去都幾孤單喎。係嘅，好似我聽所講，我唯一傾偈嘅對象就係即係有時可能會係家姐啦，都喺屋企啦。所以點解玩遊戲機咯？因為冇人同我溝通，我又唔識點溝通啊嘛。所以即係今時今日識我嘅朋友咧，可能因為我教
溝通啦嚇，佢哋會假設我就係年輕嘅時候已經一個好多嘢講啊，好能言善辯嘅人啦，但係絕對唔係嘅。我年輕嘅時候係唔係好講嘢嘅，咁同埋即係 not to mention 你叫我哇突然間出嚟同好大班人講嘢，即係頭先我同你講咗都唔好話講嘢啦，我連坐喺間補習社俾人望到我都會周身唔自在嘅，咁所以嗰個階段係咯，同今時今日都係一個幾大嘅對比。咁你點樣係由一個拒絕同埋忍受，繼而去到第三個層次，去到開始接納自己，有啲咩事發生咗，改變咗你？我諗最大嘅事情係，首先我上大學嘅時候咧，就好彩啦，我 pick up 咗個 hobby 啦，我就學咗打鼓嘅。咁純粹我係諗緊咩咧？就係中學好似好多嘢我都冇嘗試去做過，咁不如喺大學嘅時候即係都有啲嘢玩下啦。咁啊，所以嗰時真係由 scratch 開始就學下打鼓啦嘛，睇下葉世榮點樣打，咁啊去學下啦嘛。咁啊有個細藝，咁所以喺大學嘅時候咧，其實我就參加 band 組嘅。咁所以有時都有啲表演機會啦，咁就叫係我第一次上翻台啦，咁同埋當然當時個皮膚狀態就好翻啲啦，因為年紀大咗啲咧，咁就叫 pick up 咗第一股少少嘅自信嘅，即係都覺得咦我上台都 OK 喎，都有人覺得我表演得幾好喎，都覺得有啲charm 嘅喎，咁我諗呢個第一件事啦，咁第二件事就好彩啦亦識咗我而家嘅太太咧，都當時我第一任嘅女朋友啦咁佢亦都俾咗我好大嘅接納啦，令我覺得咦原來有人都會愛我嘅喎，咁跟住第三件事就係我啱啱畢業嘅時候咧，其實我就開始上一啲心理學嘅課堂嘅，咁所以好多我熟嘅朋友咧就覺得好奇怪，就Gary 你咁多年打工都係做 marketing，無啦點解出嚟教書咧？其實都唔係無啦啦嘅，因為我啱啱畢業出嚟咧就開始已經上好多呢啲心理學嘅課程㗎啦，即係無論課程又好啦，睇嘅書籍啦，我係好中意學呢啲嘢嘅，因為其實講真嗰時我覺得係點樣幫到我，咁我記得我報嘅第一個課程咧就好有趣，因為就唔係我自己想報嘅，係我媽咪咧無啦幫我報咗個名咧，係一堂講關於九型人格嘅。哇！做咩上九型人格咩嚟㗎？佢話：你唔好理啦，好嘢嚟，你上啦咁樣。咁好彩媽咪當時逼咗我上啦。我記得我當時上堂都仲係好拒絕嘅狀態嘅，即係點解我要學呢嘢嘅咩咁樣？咁但係嗰時就係第一步認識自己多咗好多咯嚇。咁所以今時今日雖然我好多 topic 教嘅都係關於溝通啦，關於心靈啦，始終有一個課程對於我嚟講喺心目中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係關於九型人格。點解我都會教呢樣嘢咧？係因為當時好幫到我認識自己啦。就係我不嬲都冇特別諗過我係一個點樣嘅人，或者我想要啲咩嘢嘅。但係當認清知道自己同埋可能其他人嘅唔同之後咧，而家諗翻我知點解我人生成日想追求呢啲嘢啦。我知我點解成日想追求呢個感覺啦。咁我諗嗰個認知咧，其實如果翻到我哋頭先講嘅階段啊，係一個接納嘅階段嚟嘅。就係我接納咗原來我就係呢個人咯。OK， 我有我嘅優點，我有缺點，但係呢個就係我啦。咁有咗呢個接納咧，就反而令我會更加坦然面對咧。好啦，咁面前如果我係呢個人嘅話嘅，有咩嘢最適合我去做？我做啲咩嘢能夠為我身邊嘅人創造更多價值咧？咁我諗嗰個轉折點開始上課啦，認識自己啦，同埋成長啦。咁嗰個係一個好大嘅轉折點，亦都令到點解我今時今日咁想做呢樣嘢咧？就係因為我都係咁樣一路走來，有一個即係好冇自信啦，好唔知自己係邊個啦。到上堂多認知有自我成長啦嘅過程咧，我希望都能夠透過我學過嘅嘢。我自己個人成長經歷可以幫到多啲人都望到自己，或者可以為自己帶來生命更豐盛嘅嘢。其實講到話一啲心理學嘅課程咧，你話你20幾歲即係大學畢業嗰段時間開始慢慢去研究。其實除咗係你想更加認識自己之外，有啲咩驅使你係好想去鑽研心理學，或者係研究一啲心靈成長嘅議題咧？嗱，再次第一課咧，完全唔係自願嘅，因為我媽咪報咗名，俾咗錢。我唔想咧會俾佢鬧嘅，OK， 基於呢件事嘅啫。咁但係反而望翻轉頭咧，即係我諗亦都俾自己一個 reminder 啦，就係有時如果身邊嘅人逼你一把或者拱一拱你向前咧，未必係壞事嚟嘅。所有嘢都係一個開頭嘅啫。即係有時我都話我當你要推一嚿石落山咧，最難係開頭推得喐。你推喐咗咧，好多嘢係自然會去嘅。咁就係話當時我絕對冇諗過我會上咁多課嘅。但係正正因為上咗第一個課，我覺得哇真係好幫到我喎！我見到我自己多好多嘢咧，發掘咗我潛能啦，知道我嘅 passion 所有嘢啦。跟住另外，咦學咗第一啦，可唔可以學埋第二咧？可唔可以學埋第三咧？所以成個旅途望翻，可能我上咗幾十至100個課程嘅，所有嘢都係由第一個開始咯。咁我覺得就係俾我嘅 learning 係，只要你做咗一個突破。你見到個 value 咧，後邊已經係自然發生嘅事嚟㗎啦。咁有時我教書都有呢個道理咧，就好多同學仔會話：哇，我做呢個轉變要好多步㗎喎。咁我話，無論你行100級樓梯，你唔好理100級點行啦，不如行咗第一級先啦。因為當你見到行第一級俾到你嘅好處咧，後邊嘅嘢其實會自然發生嘅。
所以就係千里之行始於足下，第一步就係最緊要。喺自己揾個人嘅意義呢個旅程裏面咧，你慢慢都開始諗就點樣都為身邊嘅人去創造一啲意義。係，我好記得你都有講過喺另一個分享咧，你講過一句説話就係其實每一個人咧，喺一個家庭裏面咧，其實都有自己嘅意義、自己嘅價值。係呢句説話咧，其實好令我反思嘅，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其實生喺咩家庭，首先自己冇得選擇啦。個出生順序，你係大哥、家姐、細妹、細佬，其實都冇得選擇。係啦，所以其實既然冇得選擇啦，咁就接受啦，同埋珍惜啦。但係如果仲話要去諗話我可以為屋企帶嚟啲咩意義咧？呢個係另一個層次。係。我其實好好奇，你係點解會有呢一個諗法，同埋你點樣嘗試去做到呢件事？我諗大家都經歷過啦，家庭可能會俾到你好多愛啦，同時好多創傷亦都喺家庭嗰度帶俾你嘅。咁包括我自己亦都係一個再次啦單親家庭長大啦。咁你話我細個係咪同爸爸媽媽關係特別好咧？絕對唔係嘅，甚至乎我有20幾年當中係完全冇見過我爸爸嘅。咁同媽媽都相處時間比較少啦。咁同埋再次佢以前工作壓力都比較大啦。我望翻我成個成長過程咧，我覺得有2個階段嘅。第一，你係要搞掂咗自己，你先可以諗別人嘅。我啱啱上堂咧，確實我冇去到話即係要諗幫啲咩人嘅。我諗到不如幫咗我自己先啦。所以我諗我成個學習過程入邊咧，起碼我知道我係邊個咧，有啲 self-awareness 啦。我知道原來有邊啲嘢我係做得唔好咧，有咩嘅缺陷啦。跟住咧慢慢咧，可唔可以幫自己修補下？可能係有啲我自我價值嘅破壞，我可以修補下。可能係某啲盲點，我可以多啲提醒自己啊，令到自己咧，咦好似都見到自己進步啦。起碼我都要識得去愛自己先。因為如果我連我自己都唔愛，我自己都唔中意嘅話咧，我根本上係冇能力能夠有多餘嘅力量去幫到身邊嘅人啊。但係好 naturally 就係當我能夠幫到我自己之後咧，覺得咦自己而家呢個位都穩陣啲啦，即係我覺得我基礎都好咗啦，咁就開始諗啦，咦究竟有冇啲咩嘢可以做咧？頭先 Winnie 你都問咗一個好嘅問題，就係關於家庭嗰方面啦。咁點解我都會提頭先個 part 咧？係因為如果我都未能夠叫做比較自我圓滿到揾到我想做嘅嘢咧，其實就好難諗到點樣貢獻俾家庭嘅。咁幾時我話 feel 到真係有一個 role 去貢獻俾屋企咧？就係我好記得啦，當時我上咗某一個嘅課程，咁個老師就叫我諗一諗咧，就叫我 picture 下我哋嘅家庭嘅。但係 somehow 咧，我突然間 picture 到一個畫面好得意嘅，就係我見到我全家人圍住一個圈拖住手嘅。雖然嗰時我爸爸媽媽都係分開啦，我唔知點解見到咧，我媽媽喺一邊就拖住2個家姐啦，咁另一邊就係我爸爸都拖住啦，有個空位，咁我就唔知點解見到我咧，小朋友我右手拖住我媽媽，左手就拖住我爸爸，跟住個家庭就圓滿咗咯喎，咁。好奇怪，我冇諗過有呢一幕。咁正正呢幕發生咗之後咧，我就真係起咗個決心咧，就係好似我所話啦，即係20幾年我冇見過我爸爸咧，真係唔知去咗邊嘅。我後來真係揾佢出嚟嘅，即係揾啲親戚啊，攞電話即係打俾佢啦，開始聯繫啦，重新 connect 嗰件事。咁我諗對於我嚟講，人生一個好大嘅轉折係同爸爸慢慢相處之後啦，咁發覺咦其實都唔係咁差啫，係咪？佢都係一個人，佢都有佢嘅經歷。咁我哋 connect 咗之後咧，最終喺有一次我家姐婚禮上咧，係第一次能夠將爸爸帶翻嚟家庭嗰度咧，係有埋同我媽媽坐喺前面合照，加上我哋3姊弟喺後邊嘅同框，係咁就真係一個 family photo 咧。which 我諗對上發生咧，已經可能係我2歲嘅時候啦。Back to 你睇嗰樣嘢咧，就話每一個人對家庭都有佢嘅貢獻意義咧。咁我諗呢個係透過我自身經歷，我發覺咦原來我透過我學嘅嘢係真係可以幫到個 family 有啲 reconnection 嘅喎。咁當然，for我爸爸嚟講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啦，因為佢離開咗家庭好耐，跟住翻嚟啦。對於我媽媽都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事情咧，因為可能佢都好耐冇見過呢個前嘅丈夫啦。咁我諗當然唔好話而家大家好似以前咁相愛啦，但係起碼都冇咗個界體能夠相見啦。咁同埋放我2位家姐嚟講，亦都係有機會可以見翻爸爸成個 connection 啦。咁都係由我睇嗰幅圖開始嘅。每一個人喺家庭入邊都有佢嘅意義咧。其實我覺得本身冇對與錯，係一個信念嚟嘅啫。你相信你對家庭有意義咧，你就會諗下你去創造咩意義嘅。即係等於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呢句説話咧？以前我睇書成日都講嘅就係話咧，一切的安排都是最好的安排，係咪咧？其實睇你點睇嘅，你覺得係咪係咯？你覺得唔係就唔係噶啦。咁所以每一件事發生嘅時候咧，如果我要 remind 自己係一切的安排，假設如果都係最好嘅安排咧，咁會發生咩事咧？我當以前我單親家庭都係最好嘅安排啊，我當好多我生命遇到嘅挫折都係最好嘅安排啊。
咁我會點樣去 make use of 我呢個經歷，能夠令到我個人有成長，或者可以幫到更多身邊嘅人呢？咁我諗係真係透過我自己一個自身經歷，同埋好幸好能夠將我哋一家人叫團聚翻呢，係嗰件事令我好真心相信啊！只要你相信你係喺家庭入邊有你嘅意義同埋你嘅存在嘅必要性呢，你就會揾個意義翻嚟呢，希望最終都能夠幫到你嘅家庭或者你自己呢，可以感受到更多嘅快樂。你話你有20幾年咧冇見過爸爸咧，你第一次見翻佢，你幾多歲啊？嗰陣時差唔多30歲啦，嚇，差唔多30歲啦。佢哋分開之後，你係第一個同埋唯一一個去揾翻佢嘅人。係，冇錯。其實講到呢一部分咧，我覺得都有少少似你頭先講，所有嘢其實好困難，但係困難在第一步啦。咁你係第一個人，亦都係願意踏出第一步嘅嗰一個人，咁就可以促成日後一家五口可以喺你姐姐嘅婚禮上同框啦。係所以 Winnie 你講呢樣嘢咧，如果你有印象喺我其中一個課堂入邊咧，我都做咗件事嘅，就係我講完一堆即係叫道理又好啦，或者啲大家需要留意嘅 concept 之後咧，我通常都會俾10分鐘時間咧，我就話嗱，同學仔們，而家無論你覺得你學咗啲咩嘢咧，我想請你喺呢10分鐘入邊做一件事。係你覺得會帶嚟突破嘅第一步啫，簡單到你上網做啲 research 啦，你打個電話啦，你從來冇問候過你爸爸媽媽嘅，你 send 個 message 話你今晚翻嚟食飯啦，係由嗰步開始嘅啫。咁點解我會做呢個 exercise 咧？係因為正正我以前上課嘅時候咧，係有個導師做過呢件事嘅。咁當時我做啲咩嘢咧？好啊，如果我同我爸爸 connect 啊嘛，第一件事做咩咧？咪 text 我啲姨媽姑姐咯。喂，知唔知我爸而家喺邊度啊？係真係由嗰個 text 開始嘅啫。咁而家望翻咧，其實所有嘢都係後續嘅事。但係學你話齋就係話，你有冇一時嘅衝動、一時嘅決心、一時嘅感覺去行出第一步咧？由嗰步行起咧，後邊你就會 focus 喺個過程裏邊咧，就冇咁多即係做呢件事啊，咁多懷疑啊，或者做咩嘢咧，都係遲於第一步。踏出呢一步咧，看似係好容易，但係大家都明白係好困難嘅，心理上有好多壓力啦，有好多藉口啦，同埋好大嘅一個阻力係好怕失敗。其實當初你冇諗過，哇！你20幾年冇見過爸爸，其實會唔會驚俾佢再次拒絕？有冇呢一啲關口啊？當時係冇諗太多嘅。咁我諗，如果望翻轉頭咧，就睇下你做一件事嘅動力係源於你個人啦，定係源於你身邊愛嘅人啦。雖然我好遠，因為我同爸爸連 connect 都冇 connect 過，真係由可能我4歲已經冇見佢，而家30歲咯，即係爭咗成咁多年，我完全冇見到佢喎。究竟我會可以 expect 到啲咩嘢咧？我係完全唔知嘅。但係我心諗，或者起碼我學到嘅，我知道咧，同原生家庭嗰個 connection 好緊要。因為如果我唔能夠同我原生家庭，即係同我爸爸媽媽能夠修和到個關係咧，我冇辦法同我自己修和關係。而如果我冇辦法修和我自己關係嘅話咧，我更加冇多餘嘅力量去愛或者照顧我身邊嘅人嘅。咁我就諗啦，我叫做好彩屋企我有機會經歷過呢啲課堂啦，經歷過呢啲嘅啟發啦。咁如果我都唔 take 呢個機會去 reconnect with 爸爸嘅話咧，我亦都唔會指望我其他屋企人去突然間做呢件事嘅。咁所以當我諗到如果做呢件事其實唔係淨係 for我，係可以幫埋可能我身邊嘅人嘅好愛嘅人嘅話咧，咁嗰個動力就會令你唔會諗太多啦。我會話諗我哋自己之外，諗埋你身邊嘅人，包括假設如果係一位家長嘅，我能夠同我爸爸修和關係咧，其實咪就係 show 到俾佢睇我多重視家庭嗰個關係咯。因為好多時候，如果我哋同我哋爸爸媽媽關係唔好咧，你好難同你自己仔女關係好，因為你唔明白嗰種親切嘅感覺點樣建立啊。咁呢個可能係一個可能性啦。第二就係話，我同我爸爸媽媽去建立呢個關係咧，其實唔係淨係 for我嘅。一來我屋企人可能都有影響啦。第二咧，其實我爸爸媽媽都係一個人嚟噶嘛。即係有時可能大家忘記咗呢件事，就係諗緊我自己我會唔會受傷咧？咁但係我調翻轉諗啦，如果我唔揾我爸爸嘅，我爸爸會唔會受傷咧？佢都好受傷嘅喎，佢離開咗家庭咁耐，係咪？佢屋企有3個小朋友，你估佢唔想揾個方法 reconnect 屋企咩？可能佢冇呢個方法或者渠道咧。咁我做呢件事唔係淨係為咗我噶嘛，佢都係生我出嚟嘅人嚟噶嘛。我可唔可以做呢件事能夠令到呢一位人士當時即係可能我覺得我爸爸疏少少啦，你當佢一個長輩又好 uncle 又好啦。我可唔可以為佢人生添啲意義呢？畢竟我哋有呢個緣分誕生於呢個世上。咁我諗我做咗咁多嘢喺呢個人生嘅 reflection 都係，即係當你做一件事咧，為自己做咧，個動力好細，有好多恐懼嘅。但係當你為咗你身邊愛嘅人去做呢件事咧，你就會自然揾到個勇氣咧，你都唔會去 question 呢件事嚇，因為你見到件事真正嘅意義唔係為你自己，而係為你身邊嘅人。
我頭先問你呢個問題咧，係因為我自己身邊嘅人咧，我都有一個好深嘅感受，就係其實好多人都好想修和同原生家庭爸爸媽媽或者屋企人嘅關係，佢哋有去努力嘗試踏出第一步，但係最後個結果唔係咁理想嘅。其實喺呢一方面，你會點樣勉勵一啲都想踏出呢一步，或者已經踏出咗啦，但係個結果真係唔理想？Winnie，你問我一個好嘅問題咧，就係話啊，我想同我父母修和嘅。係咪等於佢都準備好我同佢修和呢？咁確實係好多人會容易擔心自己都會受傷啦，或者俾佢拒絕呢。咁呢個我絕對理解嘅，我自己都會經歷過。咁我諗喺我自己成個成長過程入邊就學咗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呢，只要你個心係真係諗住要幫人，你係唔會害怕拒絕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我頭先講嗰件事咧，因為我唔係淨係為咗我嘛。如果我淨係為咗我嘅話咧，確實我好害怕拒絕嘅喎，因為爸爸可能只係冷淡少少嘅話，同我講一句半句咧，我覺得哎呀，咁你唔愛我咧，我受拒絕啦，我就會受傷。但係正正因為我呢件事咧，我唔係淨係諗緊我同爸爸嘅關係，我諗緊首先如果做呢件事嘅話咧，唔單止對我好，對爸爸又好，對媽媽又好，對屋企人都好，對我甚至乎身邊咧，我太太啊、工作夥伴咧都好嘅，因為翻到我自己嗰度啊嘛。咁當我帶住呢件事嘅時候咧，我淨係諗住一個可能可以幫到人或者幫到自己嘅心嘅話咧，就冇咁害怕拒絕啦。因為如果我真係想幫佢嘅，佢想被幫或者覺得我真係能夠俾到啲嘢佢嘅，咁咪非常好咯。如果真係 for whatever reason 佢覺得啊呢個時候咧佢未準備好嘅，或者所謂你嘅幫咧，我唔覺得係個幫嚟嘅。咁都唔緊要，我都會尊重佢生命喺嗰刻嘅感覺去做出決定呢。因為始終如果我真係愛佢，或者我真係想叫幫助佢，或者幫助我自己都好啦。呢件事我係唔會覺得有拒絕嘅成分嘅。發生就發生，如果唔發生呢，亦都合理嘅喎。因為呢，每一個人生命有一個唔同嘅歷程㗎嘛。咁所以我都係帶住呢個心態，就係話不如試一試啦嚇。咁如果爸爸真係咁啱個狀態 ready 修和嘅，咁咪 very good 咯。如果佢覺得未 ready 嘅，咁可能係我做得唔好呢。再加多個位就係話，如果你話啊咁，我點樣攞到呢個心力叫做去 overcome 呢啲事情呢？因為可能你細細個嘅時候都經歷過爸爸媽媽對你嘅某啲傷害嘅喎。咁我諗都係翻到一個我自己上堂成日講一個概念啦嚇，即係同理心啦，好似好簡單啦。咁我自己點樣去 define 同理心呢？就係如果你都經歷過晒嗰個人生曾經經歷過嘅事，你直頭係佢住喺佢嘅身體裏邊嘅，經歷過晒每一件事，喺呢個狀況，你會唔會有機會都有類似嘅反應或者做同樣嘅嘢呢？咁呢個係我定義同理心嘅方法嚟嘅。咁我都會調翻轉諗啦。啊，雖然爸爸做咗某啲嘢呢，可能我未必完全認同，但係如果我係佢啊，我有佢嘅家庭經歷啊，細細個所有嘅嘢啦，去到呢個位，會唔會有機會我都會做一啲類似嘅嘢呢？我唔知，可能有呢個可能性呢。就係當我咁諗嘅時候咧，就突然間件事就轉化咗啦。因為我諗太多人諗嘢咧，係好正常會 focus 喺我自己經歷度嘅 which 我都係。咁但係我要 remind 翻自己啦，就係話，淨係我經歷咧，咁我係做唔到一個同理心嘅。因為點解咧？係對方經歷咗啲咩嘢咧？如果我唔能夠嘗試從佢角度去經歷佢所經歷嘅嘢咧，我係冇可能拿到呢個心力出嚟，叫做蓋過呢件事又行出第一步嘅。甚至乎我媽媽嘅當時隻身一個人湊住3個，一個女士打出佢嘅江山啊，做佢嘅工作所有嘢咁多壓力咧，佢從來冇同我哋投訴過啲咩嘢嘅喎。咁我自己有冇經歷過呢件事咧？我冇經歷過喎。咁諗翻轉頭啦，細個嘅時候會唔會我同媽媽關係會爭少少咧？會嘅，可能因為我覺得咧佢對我可能惡啲啦，或者某啲位咧可能啲情緒唔係太穩定啦。咁我能唔能夠怪佢咧？成件事嘅開始就係話，首先我有冇嘗試感受過佢感受過嘅嘢先？咁我翻嚟調翻轉諗啦，如果當我嘗試擺自己角度度咧，哇！如果我經歷過我爸爸或者媽媽經歷過嘅嘢咧，我諗可能好大機會，我俾佢反應咧會更加差嘅。而當我認知咗嗰刻嘅時候咧，我就叫多咗一點點嘅同理心咧，令到我可以用一個比較心情平和方法去嘗試再 connect。所以可唔可以話你其實同爸爸修和咗個關係之後，同原生家庭就修補咗呢個缺口啦？其實都牽引住你處理你人生其他嘅關係，你覺得最大嘅轉變喺邊一度？我會話都差唔多係所有嘅事情啊，因為好多年我唔知道原來我係好抗拒我爸爸，我冇聯絡佢，我冇特別諗去憎恨佢，但係其實我係心裏邊好抗拒佢咯，因為好直接，我咁多年都冇揾佢，其實就係一個抗拒嘅表現咯。而後來我嘅學習就知道咗，原來我越抗拒佢咧，我唔願意讓我成為佢，但係其實我又係由佢度嚟嘅，佢有嘅嘢我都有，但係因為我拒絕同佢去 connect 咧，其實我係拒絕緊接納我自己。即係簡單嚟講，我接納唔到我爸爸 which 其實係我嘅一個部分，
我就等於接納唔到自己咯。所以頭先可能我哋討論咗好多嘢，哇！由邊度由接納開始呢？其實所以我點解做好多課程，我會強調同父母關係呢？無論你嘅父母可能喺邊度又好啦，佢在生唔在生啦，佢都係 part of 我哋嚟㗎嘛。如果我冇辦法接納我嘅源頭嘅話，我點樣去接納自己呢？所以所有關係由嗰度開始。咁我後來望翻轉頭啦，就係當你能夠接納你嘅父母，你可以接納到自己呢，你就可以接納到好多身邊嘅人。所以最終都係翻到去嗰個關係嘅重要性呢，就係話你係咪都能夠真係 feel 得到其實父母對緊你每一天嘅生活啦、價值觀嘅影響啦。因為畢竟我哋細細個其實我哋人生最重要嘅人呢，就係我哋父母。佢一言一行所有嘢其實都係翻到我哋嗰度嘅。而甚至乎而家我做好多心靈嘅課程呢，即係我都會話啦，決定一個人開唔開心呢，除咗你話工作有冇意義啦，你身邊攞唔攞到愛啦，其實好重要嘅關係係你同你父母關係係咪真係能夠 connect 得到。Gary，你啱啱分享翻你同爸爸點樣修和嘅呢個經歷咧，都令我諗起你除咗企業培訓以外嘅一個 training，就係講探索內在的力量，一個關於心靈成長嘅課程。不禁令我諗起咧，其實呢個力量去到最終咧，係去到你講最高嗰個層次，就係感恩，係啦呢個選擇。你覺得喺你而家嘅人生裏面咧，即係40幾年嘅人生啦，你最感恩嘅係啲乜嘢？我諗好多嘢都真係好值得我感恩嘅嚇，尤其我身邊嘅人啦嚇，即係我諗翻轉頭，可能你話我係單親家庭長大嘅嚇，但係媽媽都令我由細到大都冇捱過啲咩日子嘅喎嚇，咁都好幸運啦嚇，細細個喺度屋企都狀況都可以啦，去到真係出嚟又有機會即係讀到書啦，學到我要嘅嘢啦，做工都好慶幸入到一啲唔同嘅機構，都係我想做嘅嘢啦，甚至乎一路去到今時今日，我諗就更加感恩嚇，因為我自己經歷過呢個創業嘅路途咧，入邊真係需要好多嘅運氣嘅，真係天時地利人和啊，個時間啱唔啱啦，個行業係咪 ready 俾你啦，你自己本身做嘅嘢叻唔叻啦，你可唔可以真係找到呢個機會啦？全部嘢係真係一個時機，係真係可遇不可求嘅可能性嚟嘅。咁而家叫做能夠行上到呢條軌道啦，可以做到我想做嘅嘢，又創造到我想做嘅意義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幸運嘅。咁所以我睇翻真係成個人生啦，甚至乎當然我而家我身邊嘅人啦，尤其可能係我太太啦，即係對我好多嘅支持，好多嘅信任啦。even 我合作嘅好多客戶啦，或者上課嘅學生啦，即係我都會諗過上課都唔係一定要聽你講嘢嘅喎，咪佢哋都有好多嘢忙噶嘛。咁我都好多謝大家可能對我信任，或者都會嘗試將我教嘅嘢去擺喺佢生命當中，去希望攞到更多嘢嘅嚇。咁如果你真係要我諗嘅話咧，真係每件事都係好值得我感恩嘅嚇。咁但係我都好aware係我都要不停去 remind 翻自己，因為確實呢個社會嘅導向咧，係傾向於 remind 大家去講有乜嘢係唔好嘅。咁究竟而家我真係得返半杯水啊，定係我已經有半杯水呢？咁呢個係我會不停都嘗試提醒自己嘅一個議題。Gary，咁我哋都傾咗好多呢啲好深入嘅嘢啦，都冇諗過原來都會講到咁多你原生家庭嘅嘢，同埋呢樣嘢究竟有幾影響你同自己個關係。去到最後呢，我哋有個少少嘅儀式嘅，通常我都會請每個上嚟嘅嘉賓呢，都同唔同嘅人做一個簡單嘅對話。首先我諗就係同都係做企業培訓嘅、做 training 嘅人啦，你嘅同行啦，去講嘅話，你有啲咩説話想同佢哋分享嘅？整體可能我當係做老師嘅朋友們啦嚇，咁我會覺得即係無論係做緊企業培訓又好啊、心靈課程啊，甚至喺學校教書啊，咁我都會話好個機會嚟嘅嚇，一來人哋會願意信任你啦，去聽你講啦，同埋你講嘅每一句説話咧，都真係好有機會影響到人嘅成個生命啊！因為我調翻轉都望，即係我唔係做老師出身嘅，以前我係做 marketing 出身。咁點解我會做一個叫做老師咧？係因為我經歷過好多老師嘅啟發，我覺得佢哋講咗好多説話咧，可能今時今日我同你講都係因為某個人講咗某一句嘢，令我成個人嘅人生改變咗啦，想法改變咗啦。咁所以而家我作為一個即係叫做老師或者導師啦嚇，我都會諗緊㗎。我講嘅每一句説話點樣可能會影響到某一個人呢？呢個係一個好值得感恩嘅事啦。有呢個機會去用一個正面嘅方法影響他人啦。咁同埋我諗以今時今日嘅世界啦嚇，大家好多時候都會有好多嘅苦處啊、迷茫啊，就更加需要係一啲如果能夠揾到自己生命意義價值嘅人呢，去多啲去分享佢自己嘅故事或者經歷咧，希望都俾身邊嘅人知道，咦，即使生活再困苦有再大嘅困惑都好咧，其實只要你願意嘗試，願意改變一個心態咧，其實都可以創造到好多唔同嘅意義嘅。咁對於一啲好似你啱啱咁講啦，而家都係嘗試揾緊自己意義嘅人，
係啦，但係可能仍然在途中啦，未必一定揾到住啦，因為呢個都會係一個好漫長嘅階段。你有啲咩説話想鼓勵佢哋？首先好好啦嚇，即係我哋係一個路上去嘗試揾嗰個意義啦。咁我諗都係以我個人經歷啦嚇，咩叫揾到你嘅意義呢？就係你可以為身邊嘅人創造緊咩意義。咁我絕對相信每一個人嚟到呢個世界，好似我所講呢，都係有一個意義嘅。咁個意義來自咩呢？就係上天俾我哋嘅禮物。點樣能夠將嗰份禮物分享俾更多嘅人？咁喺我心目中，咩叫嗰份禮物呢？其實我哋嘅天賦咪我哋個禮物啦，等於可能係我哋某啲嘅能力啦，可能妨礙溝通能力啦，可能妨某啲人係你嘅思考能力啊，你係咪能夠關心到人啊？咁我點樣能夠用呢個能力為我身邊嘅人創造更多意義呢？咁我覺得當我哋能夠 make use 到呢件事嘅時候呢，其實你係會 feel 到最多嘅意義嘅。咁所以我諗都係翻到嗰個位，就係話我會嘗試不停 remind 自己，唔好成日關於淨係諗住我自己，係我得到呢份禮物都係天賜俾我嘅嚇，我唔可以 take it for granted。我點樣能夠喺我生命有限嘅時間，盡量將呢份禮物放大俾身邊嘅人呢？而當我喺呢個途中不停做呢件事呢，就係我攞到最多意義，亦都係我能夠為身邊人創造到最大意義嘅一個過程。最後啦，如果你可以同任何時間點嘅你、過去嘅你、現在或者係未來嘅你去做一個對話，你會想同邊個你去講一番説話？我諗可能係細細個嘅我自己啦，而我諗我會同佢講啲咩呢？我係咩都唔會講嘅。點解呢？因為我而家人生經歷咗咁多唔同嘅事情，我發覺其實人生嘅每一個經歷，好嘅與唔好呢，其實都有佢意義喺度嘅。如果我細細個唔係經歷過呢啲叫做所謂即係少少困境啦嚇，或者一啲少少關係上嘅嘢啦，我都唔會洞察到，咦係喎，當喺一個困境入邊咧係有呢啲感受嘅喎。而我會好相信咧，就係人生你經歷過所謂幾多嘅苦痛咧，其實你就可以幫助翻幾多個人。咁當然對比好多人咧，我都唔敢講我經歷過好多苦痛，我已經好幸運有個家庭啊，即係有媽咪照顧啊咁樣。咁我只係諗以我有限經歷當中，如果我經歷過呢件事嘅，我都幸好可以成長到幫到自己。咁我點樣可以用翻同樣經歷幫到身邊嘅人呢？而如果我當時冇呢個經歷咧，我係做唔到呢件事嘅。所以點解我會選擇唔同佢講咩嘢呢？就係因為我後邊我想默默去觀察呢件事，就係我想俾佢知道，其實唔需要有人話俾你聽呢件係咩事嚟嘅，係你就好好體驗你嘅生命啦。去到某一日，你就會發現，其實生命俾你嘅每一個經歷或者每個階段咧，都有佢嘅意義嘅。而我選擇唔出聲，係源自一個好大嘅心，係因為我信任佢。我知道無論佢經歷咗咩嘢咧，佢會揾到佢嘅方法去成長，做得更加好。而我默默望住佢發生咧，呢個可能係對佢最好嘅成長機會。好多謝 Gary 今日同我哋分享佢嘅初心同埋故事啦。等我哋知道咧，今日講嘢好叻嘅佢，原來細個嘅時候係唔中意講嘢嘅喎。點樣由唔識得愛自己變到接納自己，繼而願意同爹哋媽咪修補關係，從而咧去擁抱佢嘅禮物，佢嘅天賦就係用説話嘅力量去成為一個培訓導師，啟發人去揾出自己嘅意義，以及係幫身邊嘅人創造意義。頭先 Gary 咧分享咗一句quote 啦，佢就話：所有發生咗嘅事咧都係最好嘅安排。呢一句聽到咧，我好有感覺嘅，因為有陣時我哋每日都好辛苦、好攰、好困難嘅時候，我仲點樣去聯想呢個係最好嘅安排咧？其實係最好嘅安排、最壞嘅安排、點樣嘅安排都好咧，都係取決於我哋去俾呢件事一個點樣嘅意義咯。咁個意義係我哋可以試下好似 Gary 咁樣講啊，停一停，諗一諗先。我哋可以選擇係去拒絕佢，我哋選擇去忍受，我哋選擇去接納，定係感恩呢？其實一切都係一個階段，都係一個選擇。我諗呢一樣嘢可以應用喺工作啦，或者係我哋每一種關係上面。睇緊呢個 channel 嘅你咧，好多謝你嘅支持。對於 Gary 今日嘅分享，如果你有共鳴或者為你帶嚟一啲啟發咧，不如留個言俾我哋啊，等我哋都知道你嘅故事係點樣。亦都希望你可以 share 我哋呢個影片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令到有新聞嘅故事俾更多人知道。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